呢個嘢咧係我喺淘寶嗰度買嘅，咁咧我就買咗4個啦，一個就買俾自己啦，咁另外3個咧就買俾咧會參與我論文口試嘅老師啦，一個就係我嘅指導老師啦，另外2個咧就係負責俾意見我嘅口位老師啦。咁因為好想多謝佢哋3個抽空。呢個嘢咧係我喺淘寶嗰度買嘅，咁咧我就買咗4個啦，一個就買俾自己啦，咁另外3個咧就買俾咧會參與我論文口試嘅老師啦，一個就係我嘅指導老師啦，另外2個咧就係負責俾意見我嘅口位老師啦。咁因為好想多謝佢哋3個抽空幫我去俾意見，所以我就想買啲小禮物俾佢哋。咁其實買小禮物俾佢哋，其實我係冇分數，即係唔會話送嘢俾佢哋，我就會有高分。因為其實論文係研究生嘅畢業必須要有嘅嘢嚟嘅，即使俾分咧都係教我寫論文嗰位老師俾分嘅。咁考試當日咧，純粹咧老師要喺學校裏邊揀一個同我論文相關嘅老師啦，同埋另外一個要喺學校出邊嘅老師咧過嚟做口位嘅。咁所以咧另外一個老師咧，咁佢咧可能就比較辛苦啦，要搭車嚟，因為佢唔係喺我學校教書嘅。咁再一次多謝2位願意出席我嘅口試嘅老師，同埋多謝我嘅論文指導老師啦。咁我都係會喺個口試完咗之後會送俾佢哋嘅。咁都係純粹我少少心意啦，因為我都想再澄清翻咧，送禮物咧其實係唔會俾到我任何分數嘅，只係我感恩佢哋俾意見我點樣令到我下一次第2次嘅論文口試可以做得更好嘅啫。所以我覺得咧，我必須送小禮物俾佢哋嘅咁樣。咁同埋因為我係香港人啦，咁老師佢哋係台灣人啦，咁所以我覺得我要送一啲有特色嘅香港小禮物俾佢哋啦。因為我嚟緊咧都唔會翻香港，應該都係6、7月嗰陣先會翻香港啦，所以未能夠喺香港咧買啲香港有特色嘅伴手禮啊或者小禮物，所以咧就上淘寶嗰度買咯，係啦。咁呢個都唔係寫簡體字，所以就啱咯，係啦，啱晒啦，係，我覺得呢個好得意啊。咁啊，啱啱拍片咧，大概5分鐘之內就整好啦。咁我自己嗰個咧，我自己整我嗰個咧，差唔多用咗10分鐘啦。因為就一開始唔係太清楚啦，有冇說明書啦，咁所以咧就唔熟悉啦。跟住最尾整第2個開始就知道佢點樣玩法啦。咁如果有人對呢個小禮物有興趣咧，咁你都可以問下我喺邊度買啊。咁想講係冇業配嘅，咁純粹覺得好得意啦，同埋幾啱香港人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嚟送俾自己同埋送俾老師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問下我喺邊度可以買到，係啦。咁下次嘅分享再同大家傾啦，拜拜。